大家好，高 Sir 翻嚟啦，成日都同人講就話機芯靚同埋唔靚，機芯嘅打磨呢就係一流噶啦。哇，睇下靚到，咁好似冇一個準則咁話俾人聽，究竟點樣為之靚，點樣為之唔靚，係咪？咁所以就呢一輯呢，就特登開一個 topic，就想話俾大家聽，點樣去睇一個機芯，究竟咩叫靚，咩叫唔靚啦。咁其實喺對於一般我哋嘅買家嚟講呢，冇咩準則去話俾你知係點樣為之靚。但係我哋都會去根據嗰間錶廠，佢會話俾我哋聽，佢哋嘅機芯究竟有冇得到一啲什麼認證啊，準確度去到幾多啊？咁所以我就將佢呢個機芯靚同唔靚分開兩個部分，想同大家去分享嘅。對於認證呢，其實喺瑞士嚟講，一般普遍嘅會有三種。第一種就叫 COSC 啦，第二種就叫做 METAS， 第三種咧就叫 Geneva Seal。咁我首先逐樣去同大家講啦。咁第一種 COSC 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針對翻本身個機芯喺唔同環境之下嘅準確度。例如係每一日嘅誤差啦，喺唔同溫度之下嗰個機芯嘅反應啦，本身個 power reserve 喺唔同 power reserve 嘅情況之下，究竟佢可唔可以做到相同嘅嘢啦？呢一類型嘅測試。咁如果你係通過咗呢個測試之後咧，咁你呢個機芯咧就會得到呢個機構去俾一個認證你，咁所以你喺個機芯個錶面嗰度咧，你就可以寫住 chronometer 或者 certified chronometer， 咁呢個就係其中一種我哋叫天文台認證。咁第二種咧就係近呢2年咧就比較流行少少，但係唔多嘅嗰種就叫 METAS。咩叫 METAS 咧？就係根據翻你第一種 COSC 嗰個標準以外，佢會再加多一種嘅測試，就係對於磁場嘅反應，佢會去俾一個15000個高斯單位喺嗰個周圍嘅環境度，而去測試你嘅機芯究竟你個機芯可唔可以如常運作。咁當然佢仲有啲其他林林審審嘅，比起頭先我哋 COSC 再嚴格少少嘅嘢，例如係乜嘢呢？頭先我哋講 COSC，佢對於每一日嗰個機芯嘅快慢-4秒同埋正6秒，佢會再提高啲，就係佢會係唔可以慢，但係可以只係比你快5秒。意思係咩呢？即係話佢嘅標準咧就比起 COSC 係要求多咗1倍。由10秒變為5秒啦，咁同埋佢亦都會要求本身你嗰個錶嘅 power reserve 係要有70個鐘頭，即係大概接近3日嘅動力儲備。咁第三種呢，就係一個叫 Geneva Seal 嘅認證。咁呢個 Geneva Seal 係喺邊度嚟呢？就係一個叫做日內瓦鐘錶學校佢哋所發出嚟，對於喺日內瓦所生產同埋製造嘅機芯，佢哋會續俾一個認證佢。咁 Geneva Seal 咧就唔普遍嘅喺一般嘅鐘錶嘅機芯度。咁如果我哋睇得最多以前用 Geneva Seal， 大家都會見到嘅就係 Patek Philippe，佢哋就多數都會用 Geneva Seal。咁但係去到2009年咧，就已經冇再用，佢哋用咗自己嘅一套標準。咁講翻轉頭就係 Geneva Seal 究竟佢係睇你乜嘢呢？其實佢最主要針對個機芯嘅打磨、雕刻同埋嗰個靚同埋唔靚嘅程度。點解冇提及過快慢啊、機芯準確度嘅問題？因為佢預設咗你應該最少都會有㗎啦。如果唔係咧，你就唔好嚟再去講其他你需要呢個 Geneva Seal 嘅認證啦。咁有一點頭先忘記咗同大家提嘅就係話，無論係 COSC 又好，無論係 METAS 呢種認證都好，佢哋都係針對只係會俾喺瑞士生產嘅錶，或者喺瑞士做裝配嘅錶，佢先會俾呢種認證佢嘅啫。咁而 Geneva Seal 就更加嚴格，就話只係喺日內瓦入邊生產嘅機芯咧，佢先會俾呢個 Geneva Seal 嘅認證佢嘅。頭先啱啱講完認證嗰部分啦，咁但係而家咧我哋去得比較抽象少少啦，從藝術出發啦。咁等我帶你哋大家一齊去睇下究竟咩叫靚機芯啦。好，等我帶翻個影帶先，如果唔係就驚睇唔清楚啊。嗱，今日咧我就帶咗3大類嘅機芯嚟同大家分享一下，究竟點樣去分辨一個靚同埋唔靚嘅機芯。咁第一款咧，我就攞咗一個共用機芯嚟，就呢個好出名噶啦，
就係 ETA 嘅2824機芯，係好多其他品牌嘅錶，佢都會用呢個共用機芯去放喺佢哋自己嘅錶度嘅。第二個呢，就係一個比較舊裝少少嘅勞力士自動機芯。第三個呢隻呢，就係鐘錶之父出嘅寶璣嘅自家機芯啦。咁一陣間先同大家再細分究竟點樣去話佢靚定係唔靚。呢啲 ETA 機芯呢都做得好好噶啦，冇咩唔順嘅，但就冇咩經過特別打磨咯。所以你見到佢顏色方面呢都唔會話好靚，同埋喺金屬表面呢都會見到有少少花痕喺度。等我依家開隻勞力士肌肉俾大家睇下先，大家都可以睇到呢隻肌肉嘅打磨係比頭先嗰隻 ETA 咧係明顯靚好多，靚好多。同埋係比較平均嘅，冇話有好多花痕上。但勞力士生產嘅時候呢，佢都唔係話着要做好仔細嘅打磨。咁但係呢個望落去嘅感覺呢，就同頭先嗰個爭好遠啦。所有嘢都係立令嘅，唔會話見到下面好似突然間多兩條花紋咁，唔會有嘅。咁呢種呢，就唔叫做好靚嘅打磨，但係生產方面呢，就可以做到一個高標準而幾靚嘅一個機芯咯。呢一隻錶呢，除咗個機芯，錶面都係做得好靚下嘅。大家可以睇到呢個機芯好明顯同頭先嗰兩個嘅分別就係，除咗應該要有嘅打磨之外呢，喺佢做完基本切割嘅時候，佢仲特登係用啲比較細尺寸嘅刀具去做嗰塊夾板每一下嘅修飾。大家可以見到呢啲一條一條嘅呢啲直紋呢，其實呢就係廠方大概用咗每2mm做一個間距去重複做加工。如果喺其他嘅品牌度呢，呢個錶嘅機芯夾板佢哋可以一下就做晒成個工序噶啦。但係呢一間廠就將佢特登要分開佢哋好細2mm 咁樣去行16次，咁所以變咗佢哋所花落去嘅時間，基本上比起頭先啲錶廠呢係多出10幾倍。咁同埋你哋見到呢啲紅寶石嘅地方嘅圍邊呢，佢哋都好多都經過打磨晒，係會見到令面嘅拋晒光嘅，每一個部分都一絲不苟。咁所以我哋望落去個機芯度，其實好純粹係憑一個感覺，同埋睇下間錶廠去做多幾多，令到個機芯更加優化嘅嘢，去定奪呢個係咪一個靚機芯。呢個純粹呢，只係喺個藝術層面同埋工藝方面分享一下點樣為之一個靚機芯。好啦，大家都睇完頭先幾種唔同嘅機芯嘅分別，同埋佢哋嘅打磨嘅精度啊，嗰個藝術感啊，嗰個美感啦。教就教咗大家點樣去睇究竟乜嘢機芯係會有啲乜嘢嘅做工同埋打磨啦。咁你會選擇啲乜嘢呢？當然啦，最重要係你睇下你會係付出幾多錢去買啲乜嘢類型嘅錶啦。咁如果係你買啲唔係話太過昂貴嘅錶嚟講呢，我覺得最重要嘅話都係要準確啦，要耐用啦。咁今集我哋就講到呢度先，下集同大家再見，拜拜。